25K 又好，或者 fresh grad 應該會嗌緊咩人工嘅話，係睇你想過咩生活嘅啫。呢個世界雖然有句嘢叫有麝自然香，但係你一日唔攞出嚟，啲人都未必聞到嘅。如果可以再儲多啲 portfolio 會好啲咯，即係唔係真係咁白紙嚟去見工咯，等自己個人有底氣啲啊，會當自己係一個 package 咁 sell 咯。調翻轉，可能你 fresh grad 你冇俾個框住，跳脱啲。跳脱啲，你嘅嘢先係可以轉化成嗰幫到間公司嘅一啲 value 咧。其實你哋使乜派定心丸啫？人哋啲 fresh grad 都冇話都冇話驚啊。 25K 呢單嘢咧，其實有少少俾我嘅感覺就係依家啲後生佢哋好多選擇。係啊，佢哋唔撚驚你，唔射你啊！歡迎嚟到今集 Bad Trade，想市儈啲嘅，講下錢啊。不過咧唔係講而家啲錢，我哋想講舊時，講下 fresh grad 嗰陣時咧，其實係攞幾多錢，一人開個數出嚟俾係你先啦，你先啦，你先啦，我先係嘛？怕醜係啊，我先。我係 fresh grad 嘅時候係做電視台嘅，咁就大家知一定係低到撲街。咁啊，12,000啫，我得12,000蚊。你咧？我都係。屌，我哋三個坐喺度都係差唔多噶啦。你係做廣告啊嘛？我哋又唔嗰陣時係嘛？係咩？你廣告定咩？我係做廣告嘅，做marketing 嘅 agency 嘅，咁啊大鑊啦！都係嗰啲地底嚟嘅工作嚟。唔係大鑊，唔係你做廣告，係我連12,000都冇啊！嗰陣時，我係11嘅啫。我嗰陣時係做報館嘅，我記得。爭幾遠啊！係啦，因為1000蚊啫。因為佢話冇工作經驗啊，又係嗰句，我唔知係咪而家仲有呢個對白咧，叫你冇 full time 工作經驗啊。本身我係，因為我哋嗰陣時咧，好似12係一個好神聖嘅數嚟嘅。哇！我哋有12K 就掂啊！有啲人13K 係仲威，14啊直情係走前幾步咁啊！咁但係都幾受創啊！即係嘅，其實爭唔係好多，但係會覺得哎呀撲街，得嗰11K。我話俾你，我多你嗰1000蚊係我要翻6日嘅錢嚟㗎，即係你都要翻6日先。我唔係翻6日，我翻7日㗎，即係冇假放咁樣啊！我哋呢啲為理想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我為咗 fresh grad 高人工，我做考公務員，我做紀律部隊，我搞撚掂咯，係咪？做樓記。為理想唔同啊嘛，我哋。所以嗰陣時我話鋸嘅。即係冇個腳你可以點啫？係咪先？你要做嗰個。其實我就從來都冇唔鋸過嘅。點係啊？因為我就係想入呢一行，所以先要揾一個佢咩人都會請嘅公司咯。即係唔係嘅？即係咩台啊？請問？嗰時未有第二個台。OK，或者嗰時仲有第二個台，但係冇人俾佢做嗰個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就係想入行，所以先去咁低人工都做。喂，但係講開又講咧，即係。嗰陣時講完一睇翻價覺得低啦，但係我覺得夠使喎，其實係咩？即係嗰陣時係，我覺得物價係真係有唔同。我啊真係同意佢啊！講真，我諗翻轉頭，我係嗰期 fresh grad 嗰份電視台嗰份工咧，我係最多錢剩啊，最多錢剩，冇時間使錢，冇時間使錢，冇假放，冇女溝，冇酒飲。又係食 canteen 啲屎忽嗰啲叉燒飯 crew meal 係啊，或者出外景就佢包埋嘢食添。真係，我想澄清下就係我唔係想講我哋點樣節儉刻苦，然後我哋有錢剩啊，而係嗰陣時真係覺得呢嚿錢最多係話腎儲得唔多啫，但係真係夠大。而家我諗如果你再喺今時今日2025年攞翻，我當13好未？哇，都困難啊！其實你想做翻嗰啲正常社交，我唔係生存，我係要生活嘅。如果我出去飲杯咁嘅爛鬼 cocktail 都100幾蚊啦，真係好貴而家。我諗其實家用就我覺得大家都係要俾嘅，我覺得呢個立場就，但係咧儲錢真係好難。你嗰陣時儲唔儲錢嘅？你儲唔儲錢嘅嗰陣時？我儲㗎，你儲嘅。我個人啊，我個人係好成熟嘅。OK，係啊，好成熟定好純咩啊？好成熟啊，係啊，我好一定，我係逼自己儲錢嘅。係，我就算揾得12K 都好咧，我都揾個 agent 簽咗份嗰啲咁嘅 saving plan，每個月1000零蚊都好啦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我唔做呢個動作咧，我係唔會掙到錢嘅。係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即係12K，即係定13K 定得8000蚊都好啦。我覺得使錢嘅豐儉由人嘅啫。咁但係我唔逼自己儲咧，就永遠都唔會儲。所以我咪即係我係要逼自己嘅，呢個我性格嚟嘅。咁我覺得我會儲唔到。我同你個性格一樣噶，我都係要逼自己去儲錢噶。但係我最後係冇逼自己嘅，係，所以我咁你性格係唔同喎。冇錯，係我係同你性格一樣嗰位係，我係要俾人逼咯，
但係我俾唔到自己，逼自己原來逼唔到自己。我發覺我嚟講，自己逼唔到自己，所以我成日冇儲錢。但係你後唔後悔先？咩啊？我係非常之咁後悔嘅。我記得我啱啱出糧嘅時候咧，係俾完家用之後咧，就仲有呢嚿錢話好，而家就去買晒衫褲鞋襪啊，咩買勁多嘢。但係明明其實你得個皮領嘅，又唔知你買咗啲咩。但係我想講咧，雖然係得皮領嘢，剩翻啲錢我係揈晒佢，但係其實我都揈得幾過癮嘅。窮風流啊！係啊，窮風流係 OK 啊，因為我記得我嗰時第一個月出糧買嘅衫褲鞋襪唔係特別靚，唔係特別貴，唔係名牌，但係覺得自己但係我覺得係啊，哇屌正喎！買咗一紮嘢翻嚟，好撚爽嘅，好撚爽嘅。咪係有個分別㗎，因為嗰陣時做 part time，講真，我哋個個出嚟咁都係幾千蚊嘅啫，叻嗰啲咪有5位數咯。咁啊，突然之間，譬如即係我啲咁嘅例子就係賺開幾千蚊，突然之間5位數喺手咧，係身痕啊，係我自己飛㗎啦，係山頂 top of the world 咁樣。我記得我第一次第一個月出糧，俾2000蚊家用俾阿爸阿媽嘅時候，我覺得自己好撚成熟㗎。係㗎，咁撚狗啊！你俾2000蚊，喂，我想點啊？有錢俾到屋企我人多啊，心意嚟㗎呢啲，真係淨係心意。個重點就係收錢啦，呢個係我賺翻嚟嘅。不過我講翻頭先嗰樣嘢咧，嗱你就有儲錢啦，你又冇儲錢，但係你後悔啦。我係冇儲錢嘅，但係我唔後悔嘅。因為我會諗嗰陣時就係一來啦，真係其實儲得唔多，老實講，即係應付完基本生活同家用之後，把撚咩咁啊？係啦，二來就係咧會覺得哇，即係我儲啊，努力儲啊，儲嗰1000零2000蚊。喂，咁如果我調翻轉，我攞嗰樣嘢嚟做一啲嘢，係嗰個年紀先做到嘅，即係我當旅行見識啊，唔係淨係話玩咁樣啦。咁但係嗰個價值究竟係嗰樣嘢個價值大啲啊，定係我儲呢1000零2000蚊大啲咧？咁旅行咁你做咗啲咩咧？我唔記得啦，好問題。但係咧，我肯定係我唔後悔嘅，總之係啦，冇錯。我記得都係學嘢。OK，好似係學攝影定係？咁你好好多。我嗰時話唔儲錢，雖然我話後悔，但係你問我嚟一次會點做，我都係唔儲嘅。係啦，因為我都係好似啱話齋，我係逼唔到自己儲啊。即係我發覺，就算時間嚟一次，決定係一樣嘅。係啦，喂，但係我覺得我哋又唔可以拱大家火坑嘅，即係嗱，唔儲錢呢啲個人嘅嘢啦。咁但係嗱，如果我想我繼續生活到喺而家今時今日去翻，我將個時間去翻2025年啦，但係我又要即係可以應付到其他嘢，咁我其實應該點做咧？係咪應該我要 keep 到一個揾錢嘅能力啊，定係點樣我先可以？即係我哋唔可以淨係叫大家唔儲錢噶嘛？我會叫大家，如果你人工唔係到某一個咁上下嘅數咧，係儲嚟冇乜意思。但係唔係喎，其實都有一個意思嘅，即係養成一個習慣。你及早養成個習慣，就算你儲5蚊都係儲。係即係我有儲錢習慣。其實諗下，其實係應該要。其實你要唔儲，永遠都有唔儲嘅理由㗎啦。係2萬蚊有2萬蚊嘅使法，12000蚊有12000蚊嘅使法，要儲一定有個比例喺度。咁你嗰時除咗儲錢之外，仲啲錢點使？即係食下嘢。食下嘢、拍下拖、家用咁啊冇晒㗎啦！屌12000蚊有幾多錢？咁啊剩翻少少就係攞嚟儲咗。係啊，即係月頭一出糧就自動過數去個保險度。係啊，仲要嗰啲你唔供款會冇撚咗嗰啲咧，咁你一定一斷就前功盡廢嗰種。係啦，可能要打個6折先拎得翻出嚟咁樣嗰啲咯。咁你逼自己。嗱，我唔糾結節流啦。咁我哋傾下點開源得唔得啊？亂啊！嗱，譬如最近咪有單嘢咪講25K 嘅。係。咁其實25K 我覺得即係 fresh grad 揾25K。過嗰單嘢，嗌25K。佢咁嗌呢樣嘢其實好微妙啊！我覺得佢咁嗌咁又有佢。係咪真係有咁多通脹咧？佩服佢嘅夠薑咯，我自己覺得。係。但係其實冇乜成本嘅，即係你嗌啫嘛。你冇我都可以嗌㗎，試下嗌下咁樣。係。即係你開源用呢個數去開係用。叫大自己個數係冇問題嘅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就唔係再係我哋以前嗰種咧，即係一份工會有個老定咗嘅 fix 嘅 price 嘅，但係就更加係你要講到你點樣俾到間價值，任何一個你想做嘅職業又好或者間公司又好，你要知道自己嘅定位喺邊度。咁其實你可以嗌，我覺得你嗌咯，但係如果你啱講到開源你。用嗰個方法嗌高價嘅話咧，就永遠都唔會開源到，因為唔係永遠嘅，即係點解咧？你嗌完冇人請你啊嘛，咁你真係都係冇錢嘅啫。有啲打飛機嘅你話，我覺得有少少。你話如果真係開源嘅話咧，你喺度諗你有咩生財方法？即係其實而家好撚多噶嘛。咁我有啲 friend 大學嗰陣時已經去買股票啦，
或者唔講再早排嗰啲什麼 NFT、Bitcoin 啊。當然啦，唔係鼓勵大家做呢啲風險投資，即係冇話唔係叫大家炒嘢，投資係好嘅，咁係啦，投資係好嘅，但係要審慎啦，同埋真係要研究清楚啦。呢個戴翻個頭盔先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開源有個方法嘅，即係你 part time 又好，或者去學啲嘢，投資下自己都係個開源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 potential 嘅揾錢未來機會嚟。咁你講真，如果你啲 fresh grad 想一嚟有2萬幾蚊嘅話，直接去考個車牌、考個的士牌，係啊，勤力啲都2萬幾蚊啦。係啊，我有時都會調翻轉頭諗咧，即係哇屌，其實我12,000蚊嗱，譬如我依家做咗一段時間嘢啦，咁由12,000蚊咁樣加上去啦。咁咧其實唔係話真係儲到好多錢啦，咁多年嚟。跟住我有時會調翻轉諗喎，如果我當初放棄嗰個所謂我想做嘅職業，我當我考紀律部隊，向現實低頭，係啦，或者做地盤咁先算啦，高人工啊嘛嗰啲。你咁樣點做地盤？得㗎，屌你！話你唔好睇佢啊，可能好大隻㗎呢啲。係啦，要做打死人㗎，打死落地行係咪？做嗰嘢中暑啊！咩？我係計緊條數啊！即係我當我揾緊嗰陣時一畢業，屌你我已經揾緊2-3萬啦。係。等用我照計翻，我由我畢業到依家咁多嘅年期，扣翻儲埋啲錢，可能仲多過我依家。係真嘅。咁 which is 佢哋可能講緊再之後5年10年，其實我都未必追得到佢哋嗰個所謂揾錢嘅嗰個部分。咁所以咧，我雖然依家就講咩都拖蝕啦，我唔會即係我唔會依家走去做地盤或者走去就係考政府工嗰啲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所謂25K 又好，或者 fresh grad 應該會嗌緊咩人工嘅話，係睇你想過咩生活嘅啫。有啲位係。喂，但係講翻而家嗱，即係都係想當我哋重回個時光倒流10年啦。如果我想去翻嗰陣時，即係嗰陣時我最慘啦，似乎3個入邊我11K 啦，差1,000蚊啫嘛，好慘噶啦！我想再嗌翻好少少啊，大佬，咁我可以點做啫？我覺得你可能揀過份工最直接係真嘅，但係有冇啲技巧我可以，譬如我當我見工嘅時候，或者或者 mindset 上邊嗱，我自己我唔知你，我記得如果你問我而家去見工，同埋嗰陣時 fresh grad 嘅時候去見工，比較大嘅分別咧，個 approach 係有少少唔同。我 fresh grad 嘅時候佢去見工咧，就真係當係去見工。佢問問題我咪答咯。當然我都會 prep 嘅，即係我都會事前會做準備。咁呢個就一定要啦。咁但係我事前做嘅準備可能都係諗，喂人哋一陣會問我乜嘢，我會點答？去到而家呢個年紀，你問我要再見工，我會當佢一個 pitching 咁做，會多。咩叫 pitching 啊 ？sorry，pitching 即係去 sell 一個即係去我有個好似有一個 proposal，我去 sell 個客，去俾錢去買呢一個 service 咯。咁會當自己係一個 package 咁 sell 咯，當自己一個 package。係啦，即係你就係其實你當係你個見工嘅人係個客咯。你去 sell 自己，人哋點解要揀你咯？就唔係好被動地，人哋問乜你答咩咯咁樣。同埋咧，如果睇翻轉頭咧，我同意你講嘢咧，即係唔好有陣時唔需要太妄自菲薄嘅，即係話唔好聽嗱。大家如果大學嗰陣時有上莊，係咪有玩活動嘅 ？even 即係可能真係玩 good project，個個都要㗎啦。你上唔上莊都，其實嗰啲根本都係做咗咁多年之後，我哋職場見到嘅嘢嚟啫嘛。我哋而家都係夾都係咁夾啫嘛，分工跟住然後一定都係有 free rider 啦，繼續係咪都係要 impress？只不過嗰個唔係 professor 啦，嗰時而家係決定你有冇糧出啦，繼續。咁但係其實嗰啲嘢係有嘅，咁你點樣去 take 完再用翻？係啦，咁其實係從來個資本都喺度嘅，但係真係要識 package 自己。個心態早啲似係啲，即係我用字咁咯。如果你 fresh grad 嘅時候，如果你想贏，好似啲 fresh 嗰啲話齋，我打贏90% 嘅普通人，就係咩咧？係咩咧？就係你及早 take 一個係 sell 自己嘅心態咯。好似你啱咁講話，唔好妄自菲薄嗰樣嘢，就係你要信自己係有料。當然你都真係要有料，但係你比較需要去。或者比較重要去做嗰樣嘢就係你要 present 到俾人睇咯，你要 present 到俾人睇，你要 sell 到自己。即係呢個世界雖然有句嘢叫有麝自然香，但係你一日唔攞出嚟，啲人都未必聞到嘅。係啊，唔好收咁埋。係啊，唔好收埋。係啊，你收屋企一定見唔到嗰啲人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同埋我覺得有個位係咧，
如果真係可以翻轉頭啊，即係翻返去大學或者 fresh grad 嗰陣時咧，我依家再玩癲啲。咁我唔係嘅，我都係嗰句，我係成熟嘅。梗係啦我反而係諗翻我點樣會 prep 得好啲，或者我喺嗰幾年大學，因為頭先講即係group project 又好，上莊都好。呢個其一啦，咁當然係慶幸嘅。我唔係因為呢啲咁成熟嘅原因去做呢啲嘢嘅，當其時大學。咁但係我會想，如果可以再儲多啲 portfolio 會好啲咯，即係唔係真係咁白紙地去見工咯，等自己個人有底氣啲啊！即係就算係 fresh grad 都好，即係壓力都強啲。係啊，係。又想俾翻個安心俾大家啦，即係因為始終都叫做咗幾年嘢啦，都會見到啊 so call 嗰啲老細點樣請人性咧。其實而家條跑道真係同以前好唔同，即係啦，以前就係可能係你年資唔夠人哋好，咁所以咧你就要低啲啦咁樣。但係其實喺好多唔同工作，譬如我哋做緊廣告，其實年資咧佢都唔一定係一個資產，即係正嘅資產嚟，佢可以係負資產嘅。即係有啲人佢可能係覺得墨守成規。咁或者有啲行業佢不斷轉緊，你仲攞緊以前嗰個 knowledge，咁你個年資冇幫你增到職㗎。調翻轉可能你 fresh grad，你冇俾個框架框住，仲跳脱啲，你嘅嘢先係可以轉化成嗰幫到間公司嘅一啲 value 咧。其實要 justify 到自己係冇問題嘅，只不過你要識嗌，同埋你去嗌入 whatever 你想要嘅數之前，你要睇下個市場點樣 value 呢嚿錢，咁就可能可以盡量去到你心目中想比較追求嘅嗰個數多啲。我自己覺得。我自己咧就再派多個大嘅定心丸俾啲 fresh grad 啦。即係咧，我開間公司咧，我絕對係唔會請個員工咧個年資係長過我。即係變相話齋，好難佢唔可以老，太老啦，佢唔可以老喎我啊！講真，咁我又唔係真係好老啫。但係 even 即係譬如我今年嚟緊，今年33，我唔會請個33或者34。咁但係佢如果同我年紀太相近咧，我都 consider 佢係大過我，因為個人就低 B 啲嘛，即係咁樣可能20零歲就係啱啦。其實你哋使乜派定心丸啫？人哋啲 fresh grad 都冇話都冇話驚啊嘛。其實我覺得依家個派緊俾自己嘅，其實同緊自己講我哋，其實依家開始驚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根本都唔夠佢哋。我覺得依家啲 fresh grad 咧，其實我覺得個心態同我哋好唔同喎。佢哋依家好多選擇其實。係。即係你依家咁多 slasher，即係大家好多。multi-task 做好多唔同技能，總之我揾到食，你理得我做啲咩？我一定要有 full time 嘅咩？係嘛？咁又要供強積金，又要翻朝9晚5，我自己自由身唔好咩？係嘛？我出嚟開個 OnlyFans 送賣相又得係嘛？我做 delivery 得閒去送下外賣又得，雖然接咗啦嚇，咁但係 anyway 啦，即係送外賣。其實我覺得咧25K 呢單嘢咧，其實有少少俾我嘅感覺就係依家啲後生佢哋好多選擇。係啊，佢哋唔撚驚你，唔射你啊！即係我可能做3樣嘢，譬如行緊呢度3樣嘢都高25K，計翻月呀。其實係我做乜要屈就自己要嗌23K啫？係咪先？啱講啲 OnlyFans 嗰啲，即係大把錢揾啊！嗰啲我即係聽翻嚟啦。我早排睇新聞，即係講大陸啊，都係類似啦，即係佢哋有個現象啊，最近啲後生咧唔肯出嚟打工啊，反而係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佢哋情願喺屋企開直播帶貨，情願出嚟做網紅，都唔想出嚟打工咯。即係我覺得係有個，當然我覺得香港嘅情況冇咁明顯啦。咁但係有呢個 mindset 多咗，都多咗好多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你問我咧，反而咧嗰個同我哋呢啲做咗幾年嘢，可能會請客人咧，都係一個 reminder 嚟嘅。係。我哋變咗請人都難咗啊，其實難啦。係啊 fresh grad 都唔易請啊，講真。即係歡迎，所以其實歡迎大家 fresh grad 係可以嗌高啲價。其實而家見工咧係真係。vice versa 啊，即係佢哋都見緊我哋嘅。喂，你係應該要係咁。係啦，咁但係佢哋而家就真係體驗到呢樣嘢，自己個感覺特別深嘅。即係而家贏過我哋嗰陣時咯。係㗎，喂，你憑咩 carry 我先係咪先？我點解要拋個心嚟俾你帶我先？咁嗰時大佬問點樣我都做啦咁樣。而家就冇呢隻啦。所以 good 嘅，又睇下佢哋大家有啲咩新嘅見工大計同我哋講下啦，我哋學翻轉。不如你話我哋知啦。係咯。其實可能講咁多都係同我哋自己講嘅，我哋係開始準備要出去揾，教下我揾工，教我揾工，保持一顆學習嘅心咯。可以，我好期待真緊。果然係好成熟啊！係啊，永遠唔好停止學習。好啊，線上等啦。好，線上又同大家講早唞啊，早唞啊！唉，好驚，我開始瞓唔着啦，揾唔到工。Peace。